佢呢度有可以即場幫你淥嗰啲麵啊、粉啊、啲米粉啊，就蒸到啲廣東嘅包點啊都有嘅。不過就品種又係睇到有5、6咁多咯。咁啊，佢有雪碧啊、橙汁喎，幾得意。雪碧橙汁。我特登影咗落嚟啦，你照行，唔使理我。呢個係離羅定嘅首選景點啦，亦都係好多羅定嗰啲識得嘅新朋友，同埋喺羅定呢邊揾食嘅嗰啲人推薦嘅、推介嘅，佢話呢度值得嚟睇一睇嘅。今日一早就搭部車入嚟啦。係啊，呢啲禾咪我哋最中意睇嘅景色咯。我專門去睇人哋種禾啊，去耕種啊。你睇下拍咗幾多呢啲啊！我哋嗰陣，嗰啲靚啊，嗰個景。好靚。佢呢個仲去唔到一望無際嗰種嘅，即係就係小片區啊！你去過一望無邊嗰隻。係咪第二座啊？係冇錯，東座。係啊。我哋嗰時係第一座嚟㗎。師傅好錫車，亦都好守安全。喺嗰個學生仔嗰啲咯，係啊。呢個就直接可以擺落嘴咬嗰種啊！呢隻即係唔係話有啲壓力先得喎，有啲壓力啊！唔係話我哋出糖啊、炸糖嗰種，炸糖嗰種咧去到湛江最多啦。廣西最多係咪？哦，哦，而家嗰邊就多。哎呀，我睇到呢個稻巢啦，係啊係啊。我都全程記錄入嚟啦，還正喺牌坊口嗰度。我自己同佢改咗名啊，南方紅旗渠啊，紅旗渠可能有啲人唔識咯。紅旗渠咧，曾幾何時農業學大寨嘅時候咧，一個好出名嘅渠啊。靚啊條渠，喂靚喎真係。當時做呢條渠靠一對手，一個膊頭。我所知得點滴就係啲當地啲人就係靠住自己對手個膊頭咁建成嘅，所以好值得嚟睇一睇嘅。
邊比較山喎，村嚟㗎，村嚟㗎。我話我睇到個環境對面好多山啊，即係山區啊意思啊。空氣好。喂，個水巢即係嚟到呢度咯喎！我哋啱啱第一個鏡頭，我穿過呢度嚟㗎。佢俾唔俾我哋上去咧？應該唔俾。我覺得都係嚟到呢個位置得㗎啦。啊，我哋搭到目的地就得㗎啦。一陣間晏少少，我相信好多遊客會入嚟嘅。啲景色就好靚啊，啲好舒服啊，睇落去。哇！媽咪，正前方，哇！喂，嗰棟可能我遮實咗你唔好意。哇！你食唔食條嗰啲係？係啊，個水巢啊，大哥大。我以為係嗰啲。哇！啲行車嗰啲就係咯。值回票價啦，直頭。我就睇呢啲啊，夠啦。應該唔俾上去㗎，我估。係啊。有人上過去。我哋問一問一陣。係啊。哦。哇！你知幾多年啦？幾多年前啦？我讀小學嘅時候嘅課本咧，曾經有一篇文章就係講呢個故事啦。哇！你諗一諗，我而家即刻年輕咗。係啊。啲樓就應該統一裝修，統一配上個顏色啦。有可能係。有機會係，但係都好舒服咯，睇落去。係啦。好長啊！一陣間去詳細去問一問佢，了解下佢嘅歷史。應該就到啦，前邊係咪？得。好。即係好多嗰啲工程工具配合你起啫。昔日嘅話，你係講了解一啲即係我哋自己祖國嗰個歷史嘅話，要起到呢座咁嘅水渠，喂，真係一個好偉大工程。應該係呢個。好，個師傅幾好，唔該晒。早晨。司機，我要佢走先咯。我哋要喺呢度玩半日啊，睇玩唔玩到啊？係。你唔好當隻後尾係快速公路啊，高速公路喎。啊，呢個係一個水渠啊，當年引水啊，從一個地區引去另一個地點嘅水閘，準確啲講就係，你睇下，好壯觀，好壯觀。呢度有條樓梯級，亦即係棧道啦，人工修建嘅，咁可以繞住佢咧行到呢度上邊嘅，行到即係高呢度比較高嘅一個地點啦。今日1萬步啊？嚇？搭到1萬
15000步嘅目標啦，今日希望。叻喎！一陣間就行到呢度喎。喂，呢竹幾靚，你睇下。喂，哇！呢啲竹好靚啊！啊？邊啲？哇！好靚。你摸下嗰啲竹心，呢隻。哦。嗱，嗰個身就係啦。係啊。哇！你真係好叻喎！一口氣上到呢度喎，好叻好叻。好，繼續向前。仲有好快啦，好快啦。你食飽就要走行噶啦，喂，你冇得第二餐食噶啦。咁啊係喎。啲衰人嚟嘅。行路就係衰人嚇，搭車就好人嚇。可以㗎，佢叫我哋鍛鍊下咯，行到呢度。其實係喎，你坐車上去。係啊。你上咗去又再落嚟啦。係啦。唉，好快啦。好，歡迎你來到目前呢度比較高嘅一個點。喂，有旅遊巴㗎，人哋開上嚟㗎。係啊。我哋一早就出咗身汗。好啦，唔講咁多廢話。
而家啲水渠係飲用水。係入到裏邊飲用水嚟㗎。哦，嗰邊係羅鏡啊，羅平啊。嗰邊係金銀湖水庫。金銀湖。哦。係啊。係咪呢個？嗯。好。唔該晒你。未去過，啱啱嚟1日2日，咁啊睇下先啦。佢話呢度好睇，咁我哋咪係嘛睇一睇咯。呢條渠幾時開通㗎？應該你都唔記得。我都唔知喎。係啦。定係毛澤東年代㗎。要比較年長一啲人先知㗎啦。粗問咗一問就話70幾年開始做。啊，76年係嘛？咁啊，開始開通啊，去到80年啊，幾多年就開通？唔好講啦，啲日子我哋真係唔識，唔討論。係啊，睇得靚得啦。係啦。呢度就屬於羅平嘅。係。呢條水渠一路通到邊度？通到山後邊個金銀河水庫咯。金銀河水庫。哦。喺石牛山嗰邊。石牛山嗰邊嘅。哦，一陣間我哋去嗰邊咯，就係。但係你喺嗰邊係冇睇到水庫，因為喺水庫喺新光。哦，又睇唔到嘅。靠住嘅應該係。哦。而家佢話係食用水嚟嘅喎。係即係嗰啲耕地用水、食用水嘛。耕地食用都係佢。哇，好犀利喎，真係。好遠嘅喎。好遠㗎。呢度呢條係喺羅鏡嗰邊、太平洋嗰邊引過嚟嘅喎。羅鏡、太平嗰邊引過嚟，一路。羅鏡河同太平河攔上嚟㗎。哦，羅鏡河、太平河，即係截流，一路引入嚟。引到呢度嚟。石牛山呢個金銀河水庫。金銀河水庫。哇！即係好遠喎。係喎。按你嘅汽車大約估計有幾遠呢？可能有50-60公里。哇！好誇張啊，真係要做下資料搜查，資料搜集先知道。羅鏡河喺邊度攔上嚟，我就冇知道，我冇去過嗰度。哦。喺太平嗰度就喺太平後面嗰度攔上嚟㗎。一個偉大嘅工程喎。你商品房就批同。哦，係咯，佢起到咁高，應該呢好似上半個月羅平街邊嗰啲咪嗰啲政府物業幫批都好似有人嚟檢查咁樣。哦，即係你唔可以唔批。嗰啲係白黃嗰啲就政府批㗎啦。哦。之前都係。即係收翻你錢嘅。收唔收就唔係清楚喎，我哋係見到嗰陣時租咗好多嗰啲平台升降車同啲吊車嚟幫佢批嗰方面。呢個就係掃龍。係掃龍。哦，掃龍。一個鎮嚟嘅其實。街道而家叫街道。靠近羅定㗎嘛。哦。以前。咁都開大車翻嚟。睇下啲路幾細嘅你啦。哦，即係出去揾食嗰啲人翻嚟。啊，反正逢節日都係沙車定噶啦。哦。7日大假。係啊，佢哋放7日大假。中秋節都殺啦。佢啲私人樓都起到好高喎，佢揾到起咁高喎。 6-7層。係咯。唔知7-8層。好高喎，我睇到。呢啲拖拉機嚇，係喎，佢真係冇批嘅喎。入啲里嗰啲就拗好耐啊，貴到應該。呢啲鄉村公路啦，呢啲其實都唔錯啊，都掛住2部空調冷氣啦。而家冇裝空調，啲樓房住得人㗎。即係住得好熱㗎，好熱㗎。以前啲鴨就住得。哦，啊拖拉機，哇好鬼快啊拖拉機！
哇！佢轉彎咁快嘅，而家啲開嗰啲車都係同啲泥頭車都係嘭嘭聲㗎啦，佢練你咁多啊！即係泥頭車又係好快。啊！哎呀，真係，我真係驚佢轉彎咁鬼快。哇，係喎，你講啱晒啦嗱，全部啲外牆都冇批嘅。係咯，算唔算一個特色咧？咁講應該都算。算啦嚇，係咯，我覺得係啦。啲紅磚樓啊，紅磚房屋。喂，呢啲地方可能有啲靚雞食咯，唔知有冇？呢地方係冇人養雞嘅。批嘅。入邊唔批，你睇到好難睇噶咯。哦，出邊做咩就爭啲啲嗎？定係農村唔係好有錢嘅時候。呢度有個小墟鎮咯，呢個村宅市仔。安道理農村都有靚雞食。佢物資人唔流通咧。唔係而家啲人好少養啊。以前嗰啲都養。以前就養。你好似佢掛住嗰啲走地雞嗰啲飯店呵。係。佢啲未必係。唔係啊，我食過喺雲浮食介紹話係，不過比飼料雞好食啲咯。你行下嗰啲角頭去見到行住嗰啲粒就似啦。係。都少啦。你行入啲山你就有。700米後向右。係咯，係 kiss 收你坑渠。保持直行。水又有嘅，你要啲人要去修條坑渠先得有水嚟咁樣收。呢度石牛山係咪？喂，今日好叻喎，媽咪一口氣行到呢度啦，你睇下，好高好高啦，行到，好叻啊！玲姐今日啊，今日有步行街我就唔去噶咯，咩大潤發大潤發都唔去啊？唔去啊！大潤發不如我去中環。好，咁尊重玲姐啦。啊！聽日你留啲腳骨力去陽光嗰邊行啊！好，咁啊留翻啲腳骨力啦。一早晚嚟行咧，應該好開心嘅，因為始終咧呢啲地方咧山清水秀啊，可以咁講嘅。聽到有人聲喎，哇！啲水好清㗎，係啊。野生咧應該都 OK 嘅。呢種好多人攞嚟包種啊嗰啲嘅，係佢唔係真正竹嗰種竹葉啊，呢度好多嘅，一片都係，幾多包種啊，包嗰啲甜嗰隻咩種啊？西米種啊最興噶啦，哇好叻啊！你行到，呢度望落去就羅定市噶啦，我哋喺呢個石牛山半山腰位置，眼前呢啲係農村喎，遠方嗰啲就係城市中心喎，應該係啊，嗰啲中心喎，好遠好遠喎都，你認唔認到呢串咩啊？空心㗎呢種樹係嘛？
即係揾個種子。喂，洗下啲水啊，好涼噶喂！你洗下嚟都嚟到咧。啊，雖然細細地個渠，啊隔離仲有一條嘅。誒，隔離一個位，你行過去啊！啊，係咪好涼啊？哎呀，山水。山水嚟嘅。幾乎塞佢啊！我冇上去過。今日有啲運啊，遇到個永遠都有運。係遇到個好人啊，好好嘅啊，咁我哋就唔使乜。有啲以為係啊。詐騙，冇得上車喎，冇驚我呢度係賣咩？誒，真係。大個又驚咩買啊？係咪有啲人怕咁，我咁啦。